好啦，今日我哋嘅 discussion 嘅題目咧就係我最深刻嘅同學，請問邊個想發表先呢？我唔係 Justin， 我係 A 同學，我唔係 Justin。OK， 咁你有咩感想？我覺得實仔真係開臭，好癲啊你，黐線啊！唔好下佢。我咪即時咯。其實咧，佢都好努力咁改善自己啊！佢從佢嘅髮型知道，佢已經啊，屌你咩？燒糖！我同你講，嗰啲嘢係擺嚟俾人用嘅，我同你講嚇。燒糖！你我每天仍一起，信我清涼咁多。即係你屎忽嚟啫，我同你心屋法例唔係一嚿嚿茶㗎。我係 B 同學。知唔知道啊？我係 B 同學。喂，我係 B 同學。我覺得咧，佢剪咗頭髮亦係改善咗啦，但係佢剪咗頭髮都係黃少澤啫。佢得一個柒頭啊！佢點知啦柒頭啊？我屌佢老母！請問你有咩講啊？你發表埋先啦。你睇佢條鼻先。當事人請問有咩講啊？我對佢哋嘅意見表示接受。講你老母啊！我想講翻我係冇遮頭㗎。講你屎眼啊！喂，先請問點解你冇遮頭但係咁油咁立咧？冇扮撚細咁我，天西㗎你。佢冇乜做個人護理咯，即係欠缺刷牙，即係又唔沖涼又唔洗頭，乜叉都唔做嗰啲咧，你明唔明白啫？明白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咧應該咧勤啲買多啲衫褲鞋襪咧，多啲更換咯。好貴喎。唔係啊，窮唔緊要，咁咧唔好，因為唔好着啲好長嘅短褲或者好短嘅長褲，係咪先？又或者你可以買對白襪啦，係咪先 ？OK， 唔好再孭啲咁細嘅背囊啦，唔該。OK。之後啦，呢人類角度嚟講咧，你要唔係我而家講呢個衣着服裝，嗱衣着咧，大家買褲梗要及膝啦。但係你冇理由要吊腳見到條襪仔係白色襪，嗱你望下呢度白色襪，好不雅噶嘛，係污糟，腳係污糟噶嘛，嗱你望下個人，其實你咁樣揞住個眼望佢幾靚仔㗎，但係你聞到佢口臭，再加腳係有少少臭，有口臭嘅咩？你問啊！哇！嗱，你有呢個好好嘅事例。你睇下，本來佢都佢，我要強調係 B 同學，呢句粗口唔係由佢講嘅。你望下佢本來係唔之前咁嘅身形，聞咗你方幾識佢？嗱瀨嘢啦，方都識佢啦，而家瘦到，咁我咪要聞多啲。有埋東巴添。瘦到埋骨咁，佢有望啲吊腳褲。近視，你睇近視，全部鬧佢都有近視。哎呀，陰公。嗱，有近視。個鬧緊佢都笑，佢真係犯賤啦。褲唔係貴，唔好買短褲。120㗎。發現啦？你坐喺隔離喎。唔緊要啊！其實我都好多感想㗎。我小學已經識佢啊，識到而家，識咗10幾年啦。我生活都好頹廢啊，尤其是佢呼吸同埋笑，我一陣死啊！咁你哋係咪好 friend 啊？由細識到大。我完全同佢絕交咯！你睇下佢個紙巾就知咩事啊！我真係有備而戰㗎，佢曾經喺吉堂嗰時問我咧，佢個樣冇得執喎，我心諗講下大話得嘅，有得執。你撚到啦你！咪先，佢真係有問過你？我都睇到個學號咧。好好睇音彩啊！唔好。你撚數啦你！你而家有冇得執佢話？係咪問我？係咪你講執垃圾原來呢位同學你好同我 B， 我唔係。咁其實你可以抌滿啲去。聽我講，其實你可以抌滿啲去美容中心整容咁樣。整容咧？我知啊。你攞火燒下塊面咧，一定好靚仔。所以其實咧，有陣時同佢玩都幾開心嘅，有陣時喺屋企咧。都幾靜態咁，抽雞人，係咯，都幾靜態唔緊要啦。咁諗住大家都係同學，但係問題係你將軍嗰下都已經好臭，有陣風咁樣，佢哋超區喎。
抽字係出聲。好辛苦真係。佢個將軍兩隻字好啦，佢仲要講埋抽句啊！個抽字好臭啊！即係話，哇，好嘢！你知唔知佢話冇企嘅話，佢都死啊！大家都。有邊個發言 ？P 發言啦！冇發言。個個睇馬睇小事啦，黐線嘅。唔係，不如問一問佢自己，俾意見佢自己。係啦，你其實你想唔好行咁埋啊！壞咪壞咪。其實都好多人俾咗意見你啦，咁你而家正打算點做咧？改善緊㗎啦。改善緊。呢方面。你唔係諗住我咩？我哋可以接納你嘛？收皮啦你。即係你同我講呢句。咩唔好講嘢咁講啦，係咪先？其實你咪點你啊？其實你咪真係想講。唔係啊，其實咧你真係攞火燒下塊面咧，我覺得真係有得救喎。係啊，燒下之後可以做嗰啲咩換面手術。係啊，換面你每朝起身，你食開口膠都唔夠啊，都有味啊。不如你試下買啲你知啊內服啊，即係內服咧，清下啲腸胃咧。會唔會中毒㗎？唔會咯，你試下。本身有毒啊！呢度公毒㗎嘛，呢啲嘢就㗎。我想問你下年嘅有咩想做下年？有冇諗住溝返個女朋友啊？溝翻佢。你識溝咗咯喎。係咯。即係咁講啊，梁永欣俾人溝咗，有咩感覺？唔好迴避問題。係，我回避咗，其實我知少少嘢㗎。其實我當佢係 friend 㗎，雖然我哋俾佢扣3分，但係我覺得我唔會對佢好 friend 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有緊隻 friend 啦，先發寶。係孖寶兄弟。其實我知道少少嘢㗎。梁永欣都同佢一齊啊，同佢去嗰次街之後咧，睇完戲咧，佢忍唔住咀咗梁永欣一啖，之後梁永欣話：你又唔好約我啦，要走。唔該曬我，唔該。喂，好醜就。好就啊！咁即係你講下啦。你梳下條尾先。梁永欣，你仲想溝邊個先？華寧華寧欣啊？你有冇收中師傅係咪？我嘅。哇！你